哇！呢個臘味炒椰菜花啊，大家想唔想食呢？知唔知點樣做？咁啊，睇下我跟住落嚟點做咯喎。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就唔好意思啊，啱蒸完嗰個排骨啊，所以抽起先比較嘈啊。咁我熄咗佢先。咁呢就大家晚上好啊！嗱，今晚呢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就係一個即係好簡單嘅南番順啊，或者係香港啊都好流行嘅一個食法。咁其實今晚呢個餸呢，我既係自己想食，亦都係應觀眾嘅要求啊。咁呢就係睇下呢個臘味炒呢個係椰菜花啊。嗱，咁呢今日呢我就買到嘅椰菜花呢，就同上一次呢影片嘅即係呢個係唔一樣啦。嗱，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呢種呢就係普通嘅椰菜花，台山椰菜花啊。咁就同呢上一次用嘅福建椰菜花係唔一樣嘅。嗱，咁呢呢個呢就白好多嘅。咁另外呢嗱，嗰個花冧呢就密好多嘅。咁呢個位呢就冇咁長嘅，亦都冇帶少少青嘅。咁呢呢一個椰菜花呢個炒法或者係做法呢，就同福建椰菜花呢就有少少嘅分別嘅喎。因為呢隻椰菜花佢比較容易炒腍嘅，所以呢大家如果食爽口嘅話呢，就要咩啊？想食爽口，梗係要爽手啲啦，做嘢 OK 得唔得啊？即係快手啲嚇，即係就同上一次我話嗰隻福建椰菜花呢，佢襟炒啲嘅，你中意炒耐少少都冇所謂，佢都仲係煙韌嘅感覺，最多唔脆嘅啫。OK 得唔得嚇？咁嗱切椰菜花我就切好㗎啦。咁我主要呢，今日我就即係而家呢個 shot 呢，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去即係切呢個係即係呢個係臘味啦咁樣。嗱，咁啊主要其實呢臘味呢就都係咁切㗎啦，有咩好睇啫？係咪啊？咁但係呢，其實呢臘味呢就都有少少切法嘅嚇。咁啊希望大家睇住我點切啦。嗱，咁我上一次就講過㗎啦。咁呢呢個臘肉呢就唔好即係就咁齊切啦嚇。咁樣齊切呢就好容易蒸散同炒散嘅。我哋要點做呢？我哋呢就要係片所以呢個時候呢，我哋有一個即係比較利嘅刀就好緊要啦。片嘅時候，即係片臘肉其實都有少少技巧嘅。嗱，咁啊片呢。嗱，睇住隻手呢，嗰把即係呢隻叫咩啊？食指啦嚇，食指呢就張開少少，跟住然之後呢，手指公呢就撳住呢個刀背。到其時啊，我哋要用呢個手指公用陰力去咁樣壓住嗰塊肉嘅，咁樣呢，我哋片出嚟呢就片得靚啲，同埋容易控制一啲，嗰把刀就唔會走嚟走去嘅，先嚟先去嘅。OK，嗱。咁啊，要來回咁樣啦，因為臘肉呢嗰啲瘦肉比較硬啊，所以呢就同我哋一般呢普通嘅片呢就辛苦少少啦，動作要大少少啦。OK，嗱，大家睇下我把刀呢係先拉後推嘅。OK，記住啊，片呢先拉後推，咁呢就容易得多啦。嗱，咁啊，我喺鏡頭面前有少少緊張啊，因為我驚住阻住大家，費事俾人投訴啊！唉，嗱，記住啊，咁樣片呢，嗰啲臘肉呢就見體啲嘅，大塊啲嘅，同埋最主要就係其實呢炒嘅時候佢冇咁容易散嘅。OK，但係如果你就咁普通咁樣橫切嘅話呢，嗰啲臘肉呢，你炒兩炒呢就會散嘅，有機會嚇。尤其是你整得過熟嘅時候啊。嗱，咁啊呢隻左手大家要小心啲啦嚇，片嘅時候確保嗰隻手指呢擺喺安全嘅位置啦，因為嗰個最好就撳住佢瘦嘅地方啦，就冇咁容易即係把刀會偏啦。如果你撳住肥呢，有機會呢把刀一偏就戒到手㗎啦。咁啊呢個要特別，即係平時片呢就好安全嘅，不過片臘肉因為要好用力啊
嚇。咁所以大家要小心啲，要注意下自己隻手嘅放嘅位置啊嚇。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咧就會係即係整親就唔好啦。本來就想食嘢開心噶嘛，切親手就嚇。好嗱，咁啊搞掂啦。嗱，咁我啲臘肉咧，嗱咁啊片好啦，咁啊俾大家睇下。嗱，呢度對唔對到焦？嗱，大家睇下，一片片嘅比較大片嘅，可以切到好大片嘅。但係如果我哋橫切嘅話咧，就切唔到咁大片嘅。咁啊，呢個係一種切法啦，主要就係增加佢嘅咬口啦。喂，嗰卷廚房紙，先頭用晒，唔好意思啊。嗱，呢啲就係家廚成日都有嘅意外啊。咁啊，即係咁樣切法咧，就增加呢個係面積啦，大塊啲啦，見食啲啦。第二就唔好俾佢咁散啦。咁啊，第三咧，其實個賣相就靚啲嘅，大少話。好嗱，咁我先抹咗啲油，因為嗰啲咩啊，嗰啲成日都要望鏡頭，所以嗰啲臘肉啊，嗰啲油啊好多。嗱，好啦。跟住然之後咧，係啦，嗱呢啲臘肉咧點解會係即係啲水啊？我哋咧啲臘味咧就要用暖水咧就浸一浸佢先咁咧就可以有效清除佢表面嘅即係曬嘅時候嗰啲塵跡啊各樣啊。咁一樣啦，嗱臘肉咧唔係呢個係講到亂晒龍，呢個係潤腸啊。咁咧潤腸咧就有分兩種 size 嘅，一種咧就東莞潤腸啊，即係通常都係鵝潤嚟㗎啦咁啊東莞潤腸同埋咧就廣東潤腸啦。咁我而家買嘅咧就廣東潤腸。據我仔所講咧，佢覺得咧就好食啲，所以咧就買呢個廣東嘅潤腸啦咁就都唔係貴嘅。咁廣東嘅潤腸就長條嘅，東莞嘅潤腸就係好肥好短嗰啲咧。咁通常東莞潤腸因為佢用鵝潤咧就平啲嘅。好嗱，而家咧呢個我係用嗰個乜華超瘦臘腸，就係我媽送俾我，終於開封啦。嗱，咁咧睇唔睇到嗰啲衣咧就甩晒出嚟啦。咁呢個咧就過分浸咗啦，浸得耐咗啦。咁但係大家要留意啦，就攞暖水去浸啦咁但係就唔好浸得太耐啦。OK， 如果唔係咧，啲衣咧就會散嘅。尤其是嗰啲超瘦肉臘腸咧，佢嗰啲衣係更加容易散嘅。嗱，大家睇下，浸耐咗呢啲衣就係咁啦。咁啊唔理佢啦。嗱，咁啊切好啦。OK， 咁咧呢個炒呢個臘味咧，其實咧即係呢個椰菜炒臘味啊。材料好簡單，拍幾粒蒜頭，搞掂㗎啦。因為隻手有油啊，所以咧唔係咁方便。嗱，咁我呢度咧就講一講，就點解我都俾埋大家睇拍蒜頭咧？因為有少少嘢要講㗎。上一次咧就有觀眾就質疑我，佢話：喂，你嗰個蒜頭乜唔使切頭嘅咩？咁嗱，呢一粒蒜頭咧，我俾大家睇下，呢一粒蒜頭咧就好乾淨嘅，所以我唔使切頭。但係呢一粒蒜頭咧，大家睇到佢楞住咧嗰個硬嗰個頭咧，梗係要切啦！呢啲即係大家唔好成日死咕咕，即係用一本通書睇到老啊！我哋成日都講啊，入廚咧要變通啊即係冇話唔得嘅即係嗱，好似我而家另一個鏡頭嗱，另一個餸大家睇下呢個咩嚟嘅？排骨蒸雞啊！原來排骨蒸雞都得嘅喎，梗係得啦！即係大家唔好成日即係淨係諗住話，哎呀師傅咁教，所以咧我唔應該咁做。咁其實咧好多時候點解咧我啲片係特別長嘅咧？我希望咧就同大家咧就分享一個
即係一個心法係多過係真係嗰個硬武功。點解咧？硬武功咧你就好容易去即係學到嘅，但係心法咧就好多人都學唔到嘅。OK， 咁所以咧，其實只要你學到個心法嘅話咧，嗱而家咧我就準備係飛水啊！嗱老爐，即係對佢又愛又恨，因為新爐咧做唔到佢某啲嘅效果，但係舊爐咧佢就成日都發我脾氣。嗱咁我希望咧就話俾大家即係去學習個心法，咁個心法咧就終生受用嘅。武功咧，硬武功咧，其實大家只要需要咧就係學呢個 formula，即係你知道個 recipe 咧，即係好似我呢啲咁咧，我一俾我見到個 recipe，我就知道你嗰個餐菜譜入邊到底有啲乜嘢係啱，有啲乜嘢係錯，然之後亦都可以判斷到自己到底做唔做到嚇。咁但係如果你係完全唔識心法嘅話咧，咁冇意思㗎。人哋俾你一個菜譜，你咪學一樣菜式咯。你冇變化㗎啦，永遠都唔識變化嘅嚇。咁所以咧，我點解咁多影片都係咁長時間呢？個原因呢，就係我希望大家學識嘅係心法，心法係好難學嘅嚇。我成日講嘅魔鬼盡在細節中。咁好多時候，喂，有陣時候我講嘢呢，我唔係因為我想講嘢，而係因為我想俾大家睇到、見到、聽到到底我而家做緊啲乜嘢。然之後正常嚟講呢，起碼有一半嘅人呢就會記住，哦，原來呢個時候呢，有阿 Leo 呢就有啲小動作嘅，呢個小動作原來都可以，下次我試下喎。你試下試得多呢，就有自己嘅一套心法，咁自然呢，嗰個菜式就會非常變化多端啦。嗱，好似我咁，我有陣時候我又會炒呢個台灣菜啦，有陣時候呢又西式嘅結合呢個日本嘅做法啦，跟住有陣時候又東南亞菜啦、馬拉菜啦。咁我就算中菜，我有陣時整川菜，有陣時整湘菜，有陣時整東北菜，甚至乎我整啲伊斯蘭菜我都識少少嘅，都識得嘅。咁你識到咁多嘢之後呢，你有咗個基本功，識到個心法之後呢，咁啊大家呢就會係會識得融會貫通啦。喺呢個幾大菜系裏邊呢，咁你就會係慢慢呢就會融合咗呢，就變成係自己嘅性格啦。譬如話西方好識用洋葱啦，係咪啊？咁佢就冇咩嘢變化嘅，咁佢識得用洋葱。咁我哋中菜咧就相對地比較少用洋葱嘅。咁如果我知道個洋葱係咩味嘅時候，我下次我做中菜，我可唔可以加洋葱啊？梗係可以啦，係咪啊？啱唔啱啊？咁譬如話，喂，我做日式嘅，我知道咧日式嗰啲燒汁咧好好味嘅。咁但係，喂，我西式煎扒得唔得啊？咁我咪整咗個醬汁。呢個牛腱扒係咪啊？喂，呢個都係因為我又識得日本菜，識少少日本菜，亦都識得西式嘅點樣煎扒法。我知道國家有咩長短，我自然就可以變化出嚟啦，係咪啊？喂，西方邊度有醬汁呢回事㗎？攞醬油去浸嗰塊牛扒係咪啊？咁但係因為我識得日本嘢啊嘛，咁我自然就會創造啲咁嘅 fusion 菜式出嚟，係咪啊？咁其實中菜混合呢個東南亞菜就更加多啦，係咪咁講啊？咁好多時候呢，有陣時候我粵菜炒嘅唔辣嘅嘢，但係其實我係用咗川菜或者湘菜嘅做法。咁我希望大家明白點解我條片都咁長，因為我希望就係大家想學到嘅心法咯。OK， 好冇？嗱咁啊，因為其實咧呢一條片呢就好簡單嘅啫，炒呢個餸簡單到不得了嚇。咁嗱，切葱嗰度我唔俾大家睇啦。咁基本上做晒所有嘢啦。咁我而家就等佢水滾飛水，我先再同大家分享啦。OK。好啦，大家咁而家就水滾咗咯喎。咁呢，一如以往咁我哋呢就要先落味先嘅。點解啊？因為可以保持呢個蔬菜嘅青綠啊。雖然呢就佢全白色呢個椰菜椰菜花咁，但係我哋都需要係。即係令到佢賣相好啲嘅，咁同埋預先上味。對於炒菜嚟講，有個好處就係我哋呢就唔會係即係調味嗰方面呢，就預先上味就可以平均啲嚇。咁一鹽糖味啦，一羹鹽，一羹糖，一羹雞粉啦咁呢個糖就可以保持呢個葉綠素啦。咁咧呢個係雞粉呢嘅酵素呢，就可以令到佢更加翠綠啊。咁鹽咪上味嘅啫。OK。咁鹽糖味之後呢，就落少少油啦，
嗱，咁咧呢個咧都算係我哋係屬於咧呢個植物嘅莖部啊。咁所以咧，我哋大家咧就係要需要乜嘢咧？如果大家咧覺得咧係胃寒唔舒服嘅話咧，咁啊可以加幾片薑片落去嘅。嗱，咁啊要注意下呢隻台山椰菜花咧就密花冧啲，咁佢就快熟一啲嘅。咁所以咧大家要注意咧就係佢一轉色啊，即係一熟啦，咁咧我哋就要拎起嘅，就唔好咧就令到佢太熟啊嚇。嗱，咁咧呢個咧嗰個份量就多咗啲啦。啊，唔知呢隻新鑊炒唔炒得起咧？咁啊，大家拭目以待啊！嗱，咁我哋而家咧就互換啦，真係話時話今晚咧就係，唉，臨到嚟打波先嚟落雨，唔通個天都唔幫我。出邊我而家咧就炒緊餸啊，出邊就揈揈揈揈。我咧嗰條村咧喺半山嘅，就好鬼當風嘅。而家當曬風啊，揈揈聲啊出邊。啊，聽日啦打8號風球噶啦，咁啊唔知大家有冇預備定嚇？即係聽日嘅食材啊，分分鐘10號都有得打，鹹味少少。嗱，咁咧因為佢量比較多，所以我用嘅時間咧亦都比較多。嗱，點樣去睇呢個菜花即係飛水得唔得咧？就係要睇佢嗰個花冧。嗱，呢個咧就係完全白色嘅。OK，咁咧佢一熟咧，即係開始咧熟咧，佢呢個就唔係白色噶啦，就會變成咧就半透明嘅狀態，有少少透明嘅。咁咧呢個時候得啦，大家就可以睇到啦，同菊花去比較啊，佢浸完之後嗱呢啲得噶啦，睇唔睇到啊？佢都仲係白色嘅，就冇咁青嘅。嗱，而家咧因為量多咧，我就逐條咧就同佢執起啊，咁就可以令到咧即係佢咧就唔會有過熟嘅現象。因為咧其實咧即係炒呢個菜花嚟講咧，真係爽口，我覺得係簡直係冇得輸啊！我自己一個人都可以食曬呢碟㗎嚇。咁呢度有斤幾啦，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嘅，即係均衡營養係好緊要嘅嚇。我哋咧好多時候咧就1/3肉啦，啊跟完之後就2/3菜啦咁樣。我基本上每晚都係接近呢個數，肉一定過唔到一半嘅。咁啊，希望大家有個咁嘅認知啦嚇，健康飲食嘅認知啦，就唔好一味咧就追求咧呢個少油少鹽，因為少油少鹽呢家嘢咧，其實應該咁講係你個受體啊，即係佢喺藥物學上邊咧嚇，呢個唔係藥物學係叫藥咩啊？毒物學啊，係毒物病理學啊，應該係話咁咧，佢係有嗰個受體嗰個量啦，同埋嗰個時間嘅個總和嘅。咁如果你達唔到嗰個標準咧，其實你講真啦，我哋人類食乜嘢都有毒㗎啦。嗱，而家得㗎啦，熄得火啦嚇，唔好俾佢滾啊嚇。咁咧，我哋人類食嘅嘢咧，當中咧10樣有9樣都係有毒嘅，爭在係帶多與少嘅啫嚇。即係已經係唔係講緊咧係我哋而家所謂嘅工業污染啊，即係帶有重金屬呢回事啊，而係講緊存在於恆古以來。都存在於呢個係自然界嘅一啲毒物啊，或者喺呢個係即係植物上面嘅一啲毒素啊。OK，咁我希望大家要理解呢樣嘢啊嚇。好啦，嗱呢個時候咧，記住啊，我哋想炒菜炒得佢即係脆口咧，我哋就一定要一定要係乜嘢啊？過冷河，記住啊！我哋過冷河咧。點解咧？你上到想啲菜係脆綠咧，又脆口又綠咧，就唔可以俾佢嗰個熱度咧太過長嘅。咁嗱，由呢個嗱，而家我開火啦，一路講一路開火嚇。咁我而家燒住個鑊先。咁嗱，咁咧，我哋係唔可以俾佢咧，就係話嗰個自熱啊，令到咧係嗰啲菜繼續熟落去嘅。咁樣先可以令到嗰啲菜咧繼續係。可以係即係保持呢個脆口感啦。咁同埋咧喺保持顏色上邊咧，咁樣去過冷河都係需要嘅。嗱，咁啊跟住之後，我哋燉翻喺個瓷星盤邊燉翻乾嗰啲水啦。
咁等間就可以炒得好乾噶啦。咁咧令到佢快速降溫咧，佢嗰個自熱亦都唔會令到咧嗰啲菜繼續熟落去嘅時候咧，係可以保持到菜嗰種顏色嘅。大家要記住啊，呢啲少少嘅概念嚟嘅。咁有人會覺得我煩，明明講一句説話就夠啦，就講咗幾廿句説話出嚟，點解咧？我係怕大家唔明白，同埋咧，我係真係會講一啲科學嘅原理。我相信大家會有個感覺咧，就係，咦？Leo 係一個非典型嘅 YouTuber 喎，即係人哋咧淨係講炒餸就炒餸，但係我講咗好多，唔單止係人生哲理嘅問題，仲有咩啊？好多嘅科學問題啊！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哋又落少少油夠㗎啦，大概2茶匙到啊！做咩咧？就同呢個係呢個臘味咧爆一爆先，哇！因為本身咧臘味會出油，尤其是係嗰個呢個係臘肉啊嚇，因為臘肉帶肥比較多。咁選購臘肉嗰度咧，我喺上一條臘味煲仔飯嗰度我就講得好清楚㗎啦。OK， 咁而家咧我就只需要係炒熟佢啦嚇。咁嗱喺呢個階段，我要令到啲臘肉咧啲臘味咧係全熟嘅，記住啊嚇。呢個階段嚟講。咁就可以咧，陣間炒嘅時候就可以用快炒啦。咁嗱，而且咧呢個時候咧，你煎嗰啲臘肉咧會出油嘅，咁咪由得佢由得佢嗱，煎耐少少都唔怕。主要咧，大家要檢查嘅時候，嗰啲臘肉要掂底啊，因為啲臘肉咧就係最難熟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就差唔多啦，再撩一撩佢。其實臘味咧本身咧，不論係臘肉同埋臘腸都係會係熟熟地嘅 ，OK。咁所以咧，我哋大家咧就可以咧喺呢個階段咧，我哋只需要咧就令到佢就再熱翻，就令到佢熟咁去到8、9成熟就 OK 㗎啦。等陣間炒咧就啱啱好㗎啦。如果唔係咧，嗰啲臘味就會好硬身嘅。但係呢個有個前提喎。係用滾水先頭，我一開始嘅時候咧，用暖水或者滾水咧，要浸到嗰啲臘味咧就半熟嘅狀態啊！嗱，而家咧啲油咧就照用翻佢。咁如果呢個階段大家覺得佢係油多嘅話咧，就可以咧係倒起佢啦或者唔要都得。嗱，而家咧我繼續燒鑊啊！記住啊，炒餸燒鑊係不二法門。你想佢炒得野味有鑊氣，打贏呢個專業廚房，我哋家廚必須要係燒鑊啊！好啦，嗱，而家話夠晒熱啦，跟然之後咧，掟呢個蒜頭落去，稍為爆一爆，見到個蒜頭咧就係有啲燶燶地啦，有啲黃金蒜個味道啦。好啦，得啦，我真係驚住佢咧炒到跌到周圍都係啊！因為個量比較多啊，呢隻鑊比較細啊。唯一嘅唔好處，其他滿分。扣分嘅地方就係佢細個頭，對我嚟講嗱，因為佢細個頭咧，我量多咧，變咗咧就飛到周圍都係啦。咁先炒咗佢先啦。好啦，嗱呢個時間咧就要調味，因為點解咧？我哋等間放臘味落去嘅時候咧，因為啲臘味有味噶嘛，咁所以如果嗰陣時調味嘅話，啲臘味就會好鹹嘅。所以而家咧我就先同啲菜呢個椰菜花調味啦。咁呢個1斤啦，所以我放1茶匙啦，1茶匙嘅鹽啦，1茶匙嘅糖啦，跟住然之後輕輕，我成日都係嘅少少雞粉，通常都係1/3茶匙噶啦。咁但係如果大家覺得唔需要嘅，咁咪唔好用咯。OK。嗱，大家覺得先頭係咪好多油係咪？但係其實咧咁多菜花就剛剛好㗎咋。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啲臘味倒翻晒落去。
嗱，而家大家知道我成日喺個灶頭擺咗另外一塊毛巾擺喺度嘅另外一個用處未啊？就係我手調完味之後會有油嘅，咁咧如果係跣手嘅話咧，我攞住個毛巾就方便好多啦。OK， 嗱咁啊，大家可能又會話：哇，呢度你次次都煮咁大份，喂大佬，我煮一屋人食啊！而且咧，聽日打風啊嘛，搞咁多嘢咩？煮到4個人可以食2餐啊嘛，我仲有其他餸啊嘛，係咪啊？咁我咪可以偷懶煮少樣餸咯，係咪啊？我煮2樣餸可以食2餐啊！咁啊，大家睇下我係咁大隻鑊咧，係點樣去即係要拋鑊？好嗱，咁啊基本上咧炒到佢見葱香咧，咁啊 OK，因為咧我個窗後邊有風啊，所以今日咧嗱，大家睇到嗰啲火你睇下，係咁吹到周圍都係，所以咧就炒得冇之前咁起勁啊！希望大家諒解一下嚇 ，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得啦喎，熄火啦喎，搞掂，葱薑炒出嚟就得啦。你睇下，我而家咧炒嘅咧就已經係因為咧我炒唔起啊，個量太多啊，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多咗少少水啊。因為咧好多時候咧你炒唔起嘅時候咧，其實我成日都講嘅，係一個我哋煮餸咧，所謂嘅火候咧就係時間同火力嘅即成。OK， 其實仲有一樣嘢嘅，就係你個份量嚇。咁咧，當我哋冇辦法去控制到個份量嘅時候咧，多過頭嘅時候咧，我哋唯一可以做到就令到嗰個菜餚保持翻嗰個熟度啊同熱度咧，我哋就用時間去揼。咁但係一用時間去揼咧，炒蔬菜嚟講咧就會出水嘅。咁呢樣嘢咧，大家要記住啊嚇！即係呢個世界上咧就冇話好多嘢就冇得兩全其美嘅有所謂生有死有重於唔係咩啊？死有輕於鴻毛，亦有重於泰山啊嚇！咁大家希望大家就係話要攞嘅咧就係一個平衡點 ，OK？ 就世事係無絕對嘅，咁我希望大家明白呢個道理。我哋煮餸都係一樣嘅，即係唔好咧成日咧你攞住一條方就以為自己一定係正確嘅我冇話到我一定正確㗎，不過我話俾你聽，你跟住我做，好大機會即係做到餐廳嘅味道出嚟咁解嘅咋 ，OK？ 哇！睇下冧到幾高咁咧呢啲咧講呢啲咁嘅道理咧，就其他嘅 YouTuber 唔會講嘅。炒餸咪炒餸咯，係啊，呢個係特色嚟㗎嘛，係咪啊？咁唔通你唔俾我自由發揮咩？正所謂要世界要我咩啊？要別人似我啊，除非多過我啊，係咪啊？每一個人，我覺得生存喺呢個世界上都有佢嘅自己嘅特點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盡量去容忍啦，即係理解我，即係容忍我啦咁多謝大家咁咧，我希望即係其他嘅朋友仔亦都可以係理解多啲啦。咁亦都希望大家能夠係理解寬容一下。呢個世界上咧，你識嘅嘢唔代表所有人都識晒嘅。咁如果你識咗嘅話，你可以 skip 咗佢。咁如果你唔識嘅話，咁自然見到我呢個頻道就非常之歡喜啦，因為我所有嘅細節都講晒出嚟。咁選擇在於大家，我係提供晒所有嘅 1 2 3 4 5所有嘅嘢出嚟嘅。OK， 嗱咁好啦，咁總結下，其實都好簡單嘅，咁唔需要特別去講。不過咧要留意嘅一樣嘢咧就係菜花有2種㗎一種咧就疏啲嘅咧，長身即係嗰啲廣長身啲嘅，灼咗之後變綠色嘅咧，嗰啲就叫福建菜花。咁咧而家我今日用嘅咧就係台山菜花。咁有陣時候要撞手神嘅，佢有陣時候係淨係賣福建菜花，有陣時候淨係賣呢個台山菜花。但係記住一樣嘢咧，就係台山菜花同埋福建菜花咧，佢個熟嘅時間長短咧，
同呢個福建菜花係唔一樣嘅，咁佢個口感咧亦都有分別嘅，所以大家咧要記住，你買咗台灣菜花翻，唔係台灣台山菜花翻嚟咧，你就必須要咧係短啲嘅時間嘅飛水。咁如果係呢個係福建菜花嘅話咧，你長咗都唔緊要嘅，佢都有翻個口感喺度嘅。記住呢個兩個分別。咁同埋咧就係因為佢快熟啲、快腍啲，咁所以我哋炒嘅時候咧就盡量短啲時間，得唔得？咁因為先頭咧太多份量啦，咁咧嗰個鑊就炒唔起，所以我冇辦法啦，就要拖長少少時間啦。嗱，呢個咧就係識得變通啦。記住啊，我哋成日講烹飪，成日講嘅火候，其實咧就係火力同呢個係時間嘅即成。嗱，咁我呢個爐頭咧就係家用廚最普遍，而家咧煤氣公司提供嘅咧就係5000個 kW， 大概係5200個 kJ 咗緊嚇。咁咧同職業廚房嗰個爐頭咧，動不動就萬幾個 kW 咧，就爭好遠嘅，爭1倍嘅。咁所以咧，我哋嘅用嘅時間、燒鑊嘅時間，亦都比佢哋多1倍嘅。大家明唔明白？最低限度多1倍。咁點解咧？因為我哋要達到個起始炒菜嘅溫度嘅話咧，係我哋中菜嚟講係必須要有150度以上嘅，甚至乎有陣時候會達到200度嘅。當大家隨住要炒嘅物料唔一樣，咁我哋燒鑊嘅時間都會有輕輕唔一樣。因為點解咧？譬如話我今日量多咧，大家見唔見到我今日咧燒嘅時間會長咗？大家都會喺度講，喂，呢度你唔好講嘢啦，你唔好講嘢啦，燒燶嘢啦，燒燶嘢啦。大家有冇咁嘅感覺啊？咁但係我自己知道自己咩事嘅咁就係因為咧今日個量特別大啊嘛，咁所以咧嗰隻鑊細咗啊嘛，咁所以咧我就燒嘅時間就要長咗啦。大家明唔明白？嗱，呢個係可以變動嘅，呢個明唔明白？咁就睇下你即係嗰條公式嘅變動，就要睇下你想要咩答案。OK， 好冇？嗱，呢個大家要注意啊嚇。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就冇其他嘢㗎啦。咁啊，切臘味啦、切臘肉嗰度就比較注意一啲啦，就要用片嘅方式啦。咁樣切出嚟嘅臘肉咧，又靚又得睇，同時間咧佢冇咁容易散嘅。OK， 得唔得？咁啊，炒呢樣餸咧，就先係同呢個臘味走油啦，先整熟咗佢先。跟住然之後咧，而且咧佢因為漏咗啲臘味油落嚟，我哋再用翻佢嚟炒呢個椰菜咧，呢個椰菜特別香口嘅。我已經講咗好耐咧，我想偷食好耐㗎啦。有個爽度、脆度喺度。呢個脆度咧就係我所想嘅。不過咧，我今晚呢個餸有個唔滿意嘅，啲椰菜仲係炒得唔夠香口。主要個原因係乜嘢？因為量太大。嗱，呢個量太大咧，我哋好難控制嘅。譬如話我哋買，我哋唔可以咧就話600克菜花就600克菜花噶嘛。咁我椰菜花咧，你一係就買半個，你一係就買一個。大家話係咪？咁好多時候我因為聽日打風咧，我係想買多啲餸，咁我慢慢買一個，個量就多咗啦。咁所以咧，今日因為個量多咗咧，所以我炒唔出我最高嘅水準，但係依然都係餸飯神器。OK， 好冇？嗱，咁啊希望大家，我就唔長氣啦嚇，唔講啦，好長氣啦今日，希望大家中意啦，咁亦都希望各位觀眾即係開心啦，因為咁快就有得睇啊。其實咧，嗱，因為呢度講到呢度咧，咁我知道咧好多觀眾想我做呢樣做嗰樣，咁嗱，首先咧你要明白咧，我係真實做一個家廚，我每日都煮飯俾屋企人食嘅，所以咧我首先咧就我自己想食先。然之後咧，就輪到我啲仔女屋企人咧，我或者我老婆咧想食嘅，咁我嗰啲咧就會快啲整咁如果我識整，但係咧佢哋唔識欣賞嘅，咁你哋又想做嘅，想我做嘅，咁嗰啲我就排後少少。咁有一啲咧，直頭唔識整嗰啲咧，我直頭會拒絕嘅，因為我成日覺得咧就話，我食過嗰樣嘢，我先可以判斷到我自己做嘅水平去到邊度？點解我成日咁牙刷咁大言不慚話我一定係可以贏過呢個酒樓呢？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喺不斷好多以前出去食飯呢，我喺酒樓食過啊嘛，我自己唔滿意啊嘛。但係我自己翻嚟炒啦，我自己滿意啊嘛。係咪呢個係有一個比較㗎？冇比較冇傷害係咪啊？係咪啊？咁所以呢，
我未食過嘅嘢，我完全唔知道嗰樣嘢係咩嚟嘅，我冇辦法理解到底佢嘅嗰個原理係點樣嘅，我就一定唔會做嘅。或者我自己根本就唔中意食，咁我唔中意食，我自然唔識即係少整或者唔甚至乎唔識整啦。咁我冇信心，我亦都會推卻大家嘅要求嘅。嗱，咁我希望大家明白我嘅街拉喺邊一度，即係等於係乜嘢咧？我成日講噶，你未食過龍蝦，你去講龍蝦有幾好味，有咩意思啊？係咪啊？喂，嗱，我食過最頂級嘅龍蝦咧，就係東海花龍啊，咁咧。東海花龍咧，咁嗰次我食咧就應該嗰隻龍蝦應該有10斤㗎啦，咁啊梗係龍蝦三尾啦嚇，再加多個龍蝦粥啦，係咪啊？咁我食過，咁我梗係知道嗰啲龍蝦最高嘅味道去到邊度㗎啦。咁但係我又未食過最高級嘅，有一種龍蝦咧就叫做中華錦繡龍，差唔多絕種㗎啦。你如果整咗隻中華錦繡龍出嚟，俾人發覺到咧係要坐監㗎嚇，咁咧。嗰隻咧，如果同樣地係10斤咧，我估計應該10零20萬到啦。咁我上一次咧食嗰個東海花龍咧，就日本嗰邊過嚟嘅，10斤8斤咧就萬零蚊啦，爭10倍價錢嘅。咁我自己就會有對食物嗰個味道啊，同埋佢可以整到個菜式出嚟咧，我自己係咪有一個街拉喺度啊？咁變咗我整龍蝦嘅時候，我自己整得好唔好食，我自己咪心知肚明咯，明唔明啊？所以咧，我希望大家明白我。半年1年都未夠，我整咗300幾個菜式出嚟。我唔係為做而做，而係我真係有咁嘅 sense，我真係有好多餸係食過。然之後咧，我自己融會貫通，有啲 fusion 溝出嚟嘅，我講得出就一定係大家都會喜歡。OK， 嗱，鹹同淡就另一件事啊，大家調味口味嘅問題啫。但係基本上咧，你炒出嚟嗰嘢餸該係咩味道咧？我自己心裏有數，所以我先夠膽咁大言不慚話有啲餸咧，我真係可以打贏酒樓嘅，就係咁解啦。OK， 好唔好？咁我多謝大家收看啦，太多道理啦。咁但係我知道有啲觀眾就好中意聽我呢啲道理嘅，但我亦都知道咧有啲觀眾咧就好中意唔係好討厭我咁長氣嘅。但係我希望大家明白，世界和平、世界融洽，唔係因為對方認同你，而係因為大家互相理解，大家互相尊重。你可以有你生活嘅自由，我都有我追求完美或者係追求一啲extreme extreme 嘅生活OK， 即係大家都有追求，互相理解就算啦。反正冇交集嘅，永遠都唔會有交集嘅。有交集嘅，咪大家可以更深一步、進一步去交流一下，到底即係大家可以喺烹飪上面可以點樣改進咯？大家話係咪 ？OK， 好啦，咁多謝大家收看啊！真係呢碟餸成40分鐘啊，好似多謝大家收看啊！拜拜。